收睇今集乜乜花生，大家好啊！嚟到呢個星期一啦，咁啊啱啱過去嘅週末，唔知大家會唔會即係沉靜翻少少？因為畢竟係一個沒有英超嘅週末喎。係啊，沒有英超咧，就多數都可以休息下啦。咁但係無奈地咧，我愛隊咧，因為都仲係踢緊噶嘛，咁所以咧就變咗都有睇下波咯，就係睇。但係我真係淨係睇一場啫，就係睇車路士嗰場咯。我睇咗好多場啊，睇埋啲意甲嘅米蘭打比啊，嗰陣再分享。咁啊，足總杯係我諗都係比較多人會睇嘅。咁啊，你睇咗車路士嗰場係嘛？係啊，仲要對域斯咸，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哇呢一個死時係啦，傳奇球隊嚟噶嘛，其實都算係。如果咧未來即係呢個升上去英超啦嚇，即係域斯咸如果升唔到就即係另當別論啦，未升到佢遲早會升到我覺得。但係如果佢幾時升到咧，我會好睇好佢哋，因為嗰個好似嗰個管理啊，嗰個marketing 啊，所有嘢咧譬如呢一場波咧我都有嘢睇到嘅，見到佢哋好似都幾定當，幾有大將之風喎。係啊，其實佢哋嗰個團結性好好啦，咁所以就係。即係我唔想太讚咁多對面啦，始終我對佢嘅熟悉程度唔高。咁但係一定可以講嘅就係車路士又再次俾人入波先。我係咧有少少見到以前曼聯嗰啲影子咧，即係我咧以前係長將曼聯對面入波先咁樣。即係 even 可能去到依家都仲叫湊效咁樣啦。咁車路士開始有呢一款嘅即係模樣啦，就係佢哋整體即係羅斯尼亞帶完隊波之後咧壓晒上前啦，跟住其實後邊咧係咁大個空間俾人去做反擊，同埋即係你一快速反擊嘅時候，咁我哋嘅後衞嘅質素又唔高，完全包唔住個波，就係同龍門1-on-1咁樣咯，成日都。我confirm 一下先，即係你而家係幾睇好車路士嘅比賽未來都係俾人入波先係嘛？係啦，已經可以透露定。咁有冇即係叫做呢一場波咁講先啦嚇，叫做後來居上啊，追翻和啊，反勝啊，呢種又樂唔樂觀呢？我覺得唔樂觀啊！你好睇球員狀態，即係你話今場原來加拿財有狀態喺度嘅時候，佢就可以做到嘢啫。咁但係大家都見過佢冇狀態嘅時候㗎嘛，係即刻將個波喺度推。咁變咗我就覺得即係好浮動咯，呢個係要靠加拿曹啊，已經係一個。我講到起痰啊！域斯咸咧一個令我幾深刻嘅畫面咧，就係咧佢哋入波先啦，咁跟住車路士都係入波啦。咁通常即係俾人追翻咁啊，總會有啲失落啊、失望嘅表情噶嘛。兩個班主咧，即係導演又好嘢啊，當地導演又影翻住佢哋咧，兩個班主係擁抱喎。佢哋喺球隊失波嘅時候咧，佢哋好似有啲信心，冇乜事嘅，頂住咁樣，兩個喺度擁抱咁樣。咁啊，跟住真係叫做都爭啲係可以都真係逼和啦，爭啲可以 K.O. 車路士出局啦咁樣。佢哋都賽後佢哋都類似係講話我哋由之前咧對住一啲英冠球隊都係好辛苦先能夠擊敗，而家咧就輪到即係都叫做傳統強隊嘅車路士就輕鬆好痛苦咁樣先能夠將我哋喺加時嘅時間淘汰出局。咁啊，應該球隊嘅進步我哋都係要肯定嘅咁樣。哦，其實係㗎，我覺得即係域斯咸係逼到車路士啊，但係咪叫做逼到車路士呢？我又覺得車路士自己本身嘅質素真係唔高。即係我唔覺得已經係叫做我哋用好多副將出嚟打呢場波啦，即係都仲有好多即係正選球員啦，跟住有見翻譬如古古尼亞啦、佐柏度呢啲都仲喺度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呢，車路士聯賽呢，今年有呢個歐洲賽席位都真係問邊啊！哎呀〜而家咧就爭前五好激烈啦，咁樣咁啊！我哋其實咧，我早呢幾日咧都有同啲車路士球迷啊，利物浦球迷係利物浦球迷，同埋我哋曼聯球迷啦，咁啊大家傾偈啦，咁樣咧就大家都有一個共同嘅即係最大公因素嘅，最好即係少少黑心啦嚇，希望維拉咧就保持個跌勢，咁維拉嚟緊咧就對我哋呢幾隊嘅都會，咁啊而家爭前5啦，6隊爭前5啦。差唔多係類似咁樣啦嚇，第7位嘅賓福特應該爭少少噶啦。咁如果維拉能夠保持個跌勢嘅話，我哋曼聯啦、車路士啦、利物浦咧，就應該會定當少少嘅。所以我唔睇好車路士啊嘛，你諗下對域斯咸可以俾人入，即係領先啦。跟住然後 Even 佢之前再對係咪韋斯咸嗰場咧，又係令我大跌眼鏡。即係對上幾次你見佢對啲下游啲嘅球隊咧，佢又係照咁樣壓迫啦，照咁樣進攻啦，但係反而會俾人偷翻個反擊。係嚇，好似上週中我哋一齊睇嘅對住維拉嗰場都係維拉，維拉入波先㗎都係啊，跟住車路士能夠反勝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嚟緊如果我哋唔知做估波會唔會做車路士嘅場次啦，可以沿住呢個方向大比數嘅。係啦，嗱，如果對面有入波嗱，冇邊個先啦嚇。如果能夠譬如假設車路士係強隊啦，應該都真係嘅，強隊對弱隊，弱隊係有入波本錢嘅話咧，嗰個入波就自然向大啦。
係啊係啊，咁好啊，咁可能長追都唔錯。咁同埋咧，仲有個即係叫做負面啲嘅新聞啦，就係因為咧對完阿仙奴之後咧，山齊士就冇咗佢個正選嘅席位啦，叫做。咁然後即係當然就會不滿啦，因為我覺得山齊士咧其實佢係有叫做用到苦功，即係最初頭咧佢派交嘅狀況係誇張好多噶嘛，即係我覺得佢都叫做有進步啦，有落力過啦咁樣。咁但係咧總之去到呢個 moment 咧唔得啦，即係羅仙尼亞覺得你都係膠地噶啦，咁所以咧就換咗佐真信出去。但係即係坦白講，我覺得。即係山齊士唔係好，但係佐真信其實同佢個級數差唔多，純粹佢唔會做一啲即係好派膠你反晒白眼嘅行為，即係純粹係咁。不過咧，我不是車路士球迷啦，我又覺得呢兩位守門員咧，好似即係你話，我覺得山齊士可能好少少，但係都只係少少咯，即係冇邊一個咧感覺上係一個傳統強隊嘅正選門將嗰個氣勢啊！係啊，真係完全冇啊！咁所以就我唔知呢個其實都算係負面新聞，因為始終就係叫做係一隊嘅成員啦。咁我當佢哋係好啦。咁山齊士如果喺呢一個 moment不滿羅仙尼亞嘅話，咁之後繼續落去會係點咧？咁我覺得即係聯賽得翻即係不足10場嘅呢個場數咧係好危險嘅。係佢不滿嘅位喺邊咧？咁啊，譬如羅仙尼亞咧就即係公開講啦，就話車路士咧就冇1號門將嘅咁樣。咁啊，其實真係個客觀嘅現實嚟嘅，即係兩個都唔係坐穩1號門將。其實以前咧，就算係費格遜啊、雲加嘅時代咧，都有用過類似呢啲叫做激將法啦嚇。好嘅咁睇嘅話咧，就係咁呢兩個咪競爭正選門將，你證明自己實力咯。之前阿仙奴都有啦。係啊，咁唔得啊！但係我覺得即係因為門將咧，你就係要保持住嗰個比賽嘅高強度嘅專注力。我覺得如果你坐過喺 bench 度再出嚟咧，一嚟你個信心會唔同咗啦，二嚟就係你嗰個專注程度同埋對比賽嘅嗰個適應集中能力啊，各方面咧都會低咗。係咁啊！如果俾你有份決定嘅話，你會揀佐真信或者即係阿山齊士兩個是但一個就坐穩正選啦，定係即係講到夏季啦，遠少少啦。我哋要買嗰個好窿啦。其實係應該要換嗰個窿嘅，我覺得應該要買嘅。所以啱啱嗰季就係買佐真信翻嚟，我就係唔覺得有補強咯。我有睇佢嗰啲訪問啊，又即係嗰啲片段啊，講到佢點樣即係好勵志嚟到英超啊咁樣。咁但係咧就即係俾唔到表現我哋睇。咁睇下如果 keep 住羅仙尼亞都係用佐真信嘅話，可唔可以即係改變下？補強個板凳咯。即係正選就好似未有咁強嘅呢個效果啊嚇咁樣。好，咁啊足總杯車路士講到呢度啦，咁啊足總杯都同大家交代一下啦。嚟緊嘅8強抽籤係星期一嘅夜晚嘅，雖然星期一晚仲有場未踢啊，但係都會照抽噶啦。咁其實個戲碼都唔差嘅，即係幾隊強隊都叫做仲喺8強啦。利物浦啦、曼城啦、阿仙奴啦、車路士啦4大強隊啦嚇。不過呢個富咸就同埋新特蘭兩隊英超球隊咧就出咗局，咁啊分別係俾修咸頓作客就 KO 咗富咸啦，跟住新特蘭仲離譜就係俾呢個英甲嘅榜尾嘅維爾港啊！榜尾啊！榜尾啊！英甲榜尾啊！係啊，即係下游啦嚇。咁啊跟住 KO 咗，咁啊所以8強入邊係有呢個修咸頓同埋維爾港嘅，跟住另一隊就係列斯，咁啊剩翻最後一個席位就係韋斯咸同埋賓福特，咁大家可能都可以即係去到8強啊、4強啊，甚至就嚟捧杯啦，係啦，都可以睇下啲戲碼咁樣咯。正維港都喺度。維爾港睇下先，維爾港呢一場波啊，既然提到佢咁啱，咪講一講啦。佢哋1-0就贏咗新特蘭啦。咁係入波嘅球員咧叫做韋利咁樣啦嚇，韋恩啦嚇，你韋譯做。咁咧好似電視劇嘅韋恩嘅。咁咧佢嘅原嚟係紐卡素球迷嚟嘅。咁紐卡素同新特蘭咧就係歷來嘅死敵啦。咁佢能夠即係作為一個紐卡素球迷身份，就一戰定江山 KO 新特蘭咧，我諗對佢哋都係一個即係幾 surprise 嘅夜晚咯。好搞笑喎！佢仲要係唔係喺紐卡素嘅場？係。佢去到邊都係心係紐卡素。係啊，英格蘭特別多呢一啲咁樣。有冇機會上嚟英超咧？呢個球員你覺得？哇，有排喎！英甲嘅榜下游。唔係對波啊，即係個球員。一未睇得夠一場。OK。老實講就我覺得嗰場係新特蘭踢得差比較多，即係我有睇嘅場波。新特蘭落後下半場咧，我甚至話唔怕話俾大家聽，我買咗新特蘭添下半場。搞唔掂啊！即係嗰個攻勢覺得我哋季初睇新特蘭都幾勁噶嘛，咁都有控球嘅優勢嘅，咁但係就係新特蘭踢得差，從而就即係成個下半場叫做好似有啲優勢，但係又好似攻唔入咁樣。維爾港英甲球隊啫喎，攻唔入咁啊，所以就一球交收，抵佢出局嘅，一球交收咗。咁啊，恭喜！因為即係8強入邊就係得一隊英甲
嘅球隊。係啊。焦點啊！係啦，6隊英超啦，因為維斯咸同埋賓福特都係英超球隊啦，係啦，6隊英超咁樣。咁就講下其他啦，我哋想俾你揀啦，想揀曼城、阿仙奴、利物浦邊場？咦，咁我想聽呢一個嘅阿仙奴喎。阿仙奴，因為佢又贏波啦，其實佢所有戰線都好似即係 keep 住如魚得水咁樣。但係場波咧，如果係阿仙奴球迷咧，就應該幾悶啦。即係我唔怕同大家講咧，我就係玩緊其他嘅遊戲去睇住場波嘅，我都覺得悶啊。即係阿仙奴係即係冇乜明顯嘅優勢啦。我睇住佢會唔會即係會唔會出局㗎？即係佢哋入波先嘅，馬達基入波先，跟住係俾人即係入翻球咁樣啦。跟住一路叫做有啲攻勢咁樣，但係其實咧都唔係話嗰種叫做碾壓對手啊、君臨天下嗰個氣勢出咗嚟嘅。不過阿仙奴琴日有嘢開心嘅就係兩位嘅小將啦，一個就係中場嘅 Max 杜文，我記得季初有啲朵嘅，即係10幾歲，即係後備換過喺一隊度出場。冇錯，仲未夠成年就已經簽訂咗職業合同啦，即係預簽個合同咁樣啦嚇。咁佢有份出場，咁後備有個叫做三文魚，佢個三文魚好 Q。電視台好似叫做沙文嘅，即係佢個英文係真係同三文魚係一模一樣嘅，冇睇錯嘅話。咁啊兩位嘅叫做未來新星啦，阿仙奴嘅，咁啊可以正選，即係叫做俾大家望下咁樣啦。哇！咁但係阿仙奴真係已經諗緊呢啲繼承人。冇計啦，而家話晒佢同曼城都係啊4條戰線啊嘛，咁你即係大家都會有傷兵噶嘛，咁就總要有啲即係叫做出嚟頂替下，即係以前雲家都講過㗎啦，其實咧英超或者其他好多嘅賽事加埋咧，好多強隊咧唔係計正選11人嘅，反而係計後備嗰11人或者更多啦。有啲講到30人、40人咁樣啦嚇，嗰個嘅選手層可唔可以出嚟幫手頂10場、20場，然後嗰個戰鬥力唔會有太大嘅減幅嘅咧？呢個先係真正強隊嘅嗰個底蘊咯。真係 football manager 嘅話，即係你要點樣擺啲人喺後備都好重要。咁同埋即係就算悶還悶啦，即係我覺得阿仙奴而家就係即係總之佢知道呢一場波係贏，佢控制住個節奏。咁係悶又唔會俾人入到波，咁咪 OK 咯。係咁啊！佢哋話悶咧，原來佢啱啱入波咧就超過咗100大關啦。係啦，咁啊，但係點解入波100個，即係叫做73年以嚟啊，喺阿仙嚟講，即係最誇張嘅嗰個紀錄嚟㗎。即係佢咁多屆嚟講咧，佢今屆入波算係多嘅，多過以前70幾屆咁樣。因為 keep 住咁多條戰線啦，仲要。係啦，4條戰線都仲喺度啦，有啲去到決賽嚟緊，今個月尾3月尾係聯賽盃決賽啦。係啦，咁足總盃而家去到8強啦，歐聯又嚟緊又踢啦，咁樣英超啊，即係去到尾聲啦，咁樣都係而家仲係榜首位置啦，咁樣。咁啊，但係咁悶點解咧？因為我諗我哋喺度展開一下啦。上個禮拜我哋花生都有提到嘅係呢個我稱呼佢為呢個逼地鐵啦、國球戰術啦咁樣。咁都見到好多朋友留言啦，咁樣都係有啲討論嘅。嗱，我想講唔係我去可能有啦，即係我唔係我去戴有色眼鏡針對阿仙奴，而係呢一個咧係英超球壇入邊咧都係一個好熱門嘅話題嚟嘅。Corner FC。咁就呢個問題咧，唔係淨喺我哋呢啲主持之間會討論。譬如咧，啲記者都會喺利物浦嗰場贏波之後咧，就去訪問阿史諾點睇啊？你係咪學阿仙奴㗎？係啦，咁啊史諾佢哋有對應嘅。史諾就話其實咧我就唔認妥而家，即係我唔係好認同而家呢個咁嘅趨勢。不過既然而家係咁樣行咧，我哋都要做到嘅，咁所以都可以憑死球入波咁樣。咁跟住呢個哥迪奧拿亦都有講啦。咁佢就哥迪奧拿嗰個就比較偏向認同嘅。但係佢都係話，佢話其實唔係好合理嘅，即係而家咁樣嘅畫面唔係話對足球係好事。不過即係既然個規矩係咁，好似佢用啲 NBA 嚟舉例嘅，佢話好似 NBA 咁樣，以前唔多人射3分㗎，咁有啲人覺得射3分係即係冇咁好睇，有時減低咗籃球嘅可玩性。咁但係而家個球隊都會射3分，你都唯有適應佢，你就唔可以埋怨咁樣啦。咁我諗之前有啲球迷朋友啦，佢會覺得。我哋去指責呢個 Corner FC 啊，指責呢個逼地戰術嘅時候，係咪有啲埋怨咧？我就想講都有少少嘅，咁但係即係純粹就係我喺呢個可觀性嚟講，我覺得有啲唔係好啱咯。咁希望睇下會唔會遲啲，即係一個討論空間嚟嘅，會唔會遲啲可以個球例上面會唔會有啲修復去減低呢樣嘢咧？咁樣我覺得係球隊嘅選擇，咁同埋就係我哋唔係指責隊波，喂，點解你可以即係？嗱，佢哋贏波咧係一回事啦，咁但係贏波嘅方法有好多種，咁如果佢可以用到 A 用到 B 用到 C，咁佢咪超級有說服力，佢係王者風範咯，即係純粹我哋討論嘅空間就係喺呢一度啦。咁如果你可以單憑 A 都夠贏其他隊嘅，
咁我哋都冇嘢好講啦。咁啊最勁啦，係啦，咁啊超勁啦。咁啊，所以我同意啊哥迪奧拿同埋阿史諾嘅嗰種態度咯。唔係完全同意呢個方向嘅。不過既然而家係咁行，我哋都要行咗先。所以而家見好多英超球隊，包括曼聯啦，可能包括車路士啦，大家都會有用呢一招㗎啦。咁睇下喺呢一招上面邊個用得好，邊個用得差，邊個進攻做得好，邊個防守做得差咁樣，去喺呢個方面都嘗試去競爭下啦。呢個咧，我想 side track 少少足球以外嘅嘢咧，因為最近咧喺IG 度咧都見到有個即係 content creator，唔知大家可能都有時候 IG look 過嘅。咁佢咧就嗰陣時咧就一路拍啲正經啲嘅片咧就冇人睇。咁啊，然後咧佢就開始咧講一啲即係自己識男仔啊、交友 app 嗰啲經歷啊，真係好浮誇咁去表達出嚟。咁之後爆紅咗，超級紅，只係唔夠1年嘅時間。咁即係你當我 follower 係急升10幾倍咁樣啦。咁然後咧佢而家就開始咧唔再拍嗰個系列，即係講嗰啲嘢嘅片段啦。咁有啲人就即係問佢點解啦，咁佢就即係拍條片嚟講就話咩大家明白而家個網絡個玩法係點。咁我用咗我自身嘅經歷，再加啲可能表達啊、剪接啊嘅手法，而令到條片有咗流量之後，我而家可以做翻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啦。即係會有，我覺得其實即係除咗球壇以外咧，即係你搬翻出去網絡嘅世界，或者而家成個世界嘅運行都係咁樣咯。即係我哋攞到嗰個點，我哋喺呢一個時代啊，點樣可以做到達到我哋自己嘅目的之後，再去諗其他嘢。咁我覺得阿仙奴都有少少係咁，即係因為近幾季咧成日都攞亞軍啦，就係心態崩潰啦。咁如果佢哋捉到有一樣嘢，令到佢哋係奠定到勝局，重新慢慢 build up 上去嘅時候，再做其他嘢嘅話，咁我覺得即係都係一個合理嘅走向咯。係，即係攞個平衡啦。有啲嘢你睇唔睇得順眼都好，個世界咁運作嘅話咧，都嘗試可以跟一跟先。咁但係喺跟一跟嘅同時，又攞翻自己個平衡，做翻自己想做嘅嘢。我哋都有咁樣嘅考慮嘅。我都希望我哋網台其實都係咁嘅。係好睇下先。阿仙奴呢場我睇下有冇嘢補充下。有嘅都關乎嚟緊我諗大家嘅焦點都係佢哋。即係英超嗰個衝線啦，咁呢一場咧，佢雖然係贏咗呢個曼斯菲啦嚇，咁但係都有啲negative 嘅消息會出咗嚟嘅，就係咧喺場邊可能會令大家擔心。我到做節目之前都未有佢哋 update 啊嚇，咁就係38分鐘係托沙特係傷出啦，咁76分鐘係卡拉費奧利傷出啦，咁呢兩位球員都算係至少係一個常規輪換球員啦嚇，咁所以呢啲嘅戰鬥力都可能會令佢哋有所影響嘅。咁我諗應該都係小事啩。希望啦，就未知咁啊，但係好快歐聯喎，因為係啊，嚟緊下即係嚟緊下之後2日過幾日係啦，就係呢個歐聯啦。好，咁啊睇下先，我哋講咗車路士，講下說話，好多場波未講，講到呢度先啦。下一節翻嚟講下其他嘅場次啊。咦 ，KK，我中意搞會員制喎。係？咁我哋要做咩啊？唔知啊，我諗拍多啲片啩。但係 KK，你係車路士女神，梗係多人睇啦。我拍片會唔會冇人睇㗎？你成班阿仙奴球迷，你驚咩啊？你大班人睇啦，仲咁講？不過唔緊要，我哋咁多主持應該大把嘢睇嘅。冇錯，仲要多啲人裝會員咯喎，我哋多啲資源，咪請多啲主持，做多啲唔同嘅片咯。聽講呢，仲好似好多女女會加入我哋添啊！係，咁到時我哋夠多人就可以搞個大型嘅睇波 party，喂正啊！係啊，快啲啦，加入會員先啦。點樣整啊？呢度。你都要啊！快啲啦！翻嚟第二節啦，啱啱仲有好多波未講噶嘛，咁譬如咧，即係足總杯仲有呢一個曼城啦對翻紐卡素，咁啊贏3-1添嘅，咁啊仲有就係利物浦贏翻狼隊啦，就都係3-1喎。咁啊利物浦嗰場真係冇乜特別嘢好講啊，即係其實兩隊波如果正常發揮嘅話咧，就係咁啦。係啊，就係利物浦贏啊，咁啊比較正常翻嘅發揮啦。咁呢一場反而講嘅係佢哋利物浦球員有個新聞可以講啦，就係加芬比，或者一定叫加文貝治啦咁樣。咁佢最近就續咗約啦咁樣，咁啊成為呢個第3高薪，就僅次於呢個沙拿同埋呢一個嘅雲迪克。咁呢個新聞要點解要講咧？嗱，加芬比你覺得人工方面，你覺得佢係一個咩級數嘅球員啊？咩級數嘅球員啊？我覺得其實喺英超球壇入邊，佢個位置上面，佢算係都可以擺佢係 top tier 嘅正選主力咯，但係未到球星級啦。我咁樣去形容應該 fair 啦嚇。咁利物浦咧，因為佢哋過去啦嚇，利物浦球迷應該更加清楚啦。嗰個薪酬上限都控制得好好嘅。係啊。咁啊，自從上
屆嘅英超續咗2位嘅升級球員沙拿同埋雲迪克之後咧，呢個薪酬比例就打破咗啦。咁而家加分比都去到呢個28萬磅，咁同阿伊薩克差唔多啦嚇。咁我可以肯定咁講咧，利物浦而家嗰個即係盤多拉的盒子啦嚇，薪酬架構就打破咗。咁嚟緊會唔會對佢哋未來嘅嗰個發展有啲即係唔同嘅走向咧？嗱，呢個發展唔同走向咧，未必係完全差嘅。咁好多英超球會，包括阿仙奴、包括曼聯都一早就破晒㗎啦咁樣。車路士嗰啲，係啦，對我哋嚟講28萬磅周薪就普通咯，係啦，真係好輕鬆。係啦，咁但係利物浦就唔係咁樣，咁我有啲擔心佢哋喺商業運作上面啦，即係如果之後都係咁樣嘅時候，會唔會對佢哋有啲影響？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呢個場外新聞反而就多啲嘢去同大家分享。或者係可以討論啦，因為我覺得咁樣打開咗嗰個財政資源咧，其實都係好事嘅，即係證明上邊總之肯使錢先咯。但係我驚佢哋嗰個即係上面未必屆肯咁樣使錢啊。哦，咁到時一縮皮，跟住就啲球星就即係就崩潰啦。係啦，即係有啲都為佢哋擔心咁樣。可能到時最貴嘅雲迪克同埋沙拿已經即係退休咧。咁但係佢哋而家仲喺度，所以加分比仲喺度續約啊嘛。即係譬如我而家亂笠有個球員，譬如舉例亂講蘇布斯禮，咁蘇布斯禮喺我眼中應該係勁過加分比啦，重要程度佢好值得3字頭嘅周薪啦。係啦，咁然後以後仲會有球員，利物浦可能仲有球員係勁過蘇布斯禮喎。跟住全部都落喺度啊。係啦，咁就到時可能即係有呢個係對利物浦嚟講係一個幾大嘅變化啦。咁即係拭目以待啦，佢哋嘅未來。係。咁啊，曼城嗰邊睇下有咩講？個焦點一定係哥迪奧拿啦。係。因為哥迪奧拿咧又攞黃牌啦。哎呀！咁咧變咗咧，佢今季累積咗即係6張黃牌啦，咁就要停賽2場嘅。咁但係因為咧就喺呢一個嘅聯賽杯度就唔影響，咁變咗咧即係要停2場咧，預計就應該係呢個英超作客韋斯咸嘅嗰一場，同埋咧就係即係去到對阿仙奴啊嘅嗰個決賽。雖然咧而家即係大家嗰個科技啦嚇，唔係啊，決賽唔計。決賽唔計，即係總之有2場嘅英超可能會係要冇得喺場邊啦嚇。應該足總杯啊。係啦，聯賽杯嗰場決賽咧，佢就可以喺場邊嘅。因為決賽係啦，因為決賽所以唔計，咁就褪到去足總杯8強嘅應該。咁但係譬如話英超嗰度咧嗰啲即係總之個領隊哥迪奧拿冇得喺場邊嗌住嘅時候咧，可能都會對曼城嘅嚟緊嘅2場比賽2場係咪？咁就會有啲影響咁樣咯。但係唔知咧，曼城球員會唔會覺得輕鬆咗啦？哥迪奧拿係啊，冇咁煩啦，冇咁鬧咁樣。因為哥迪奧拿係極多嘢講噶嘛，喺場邊成。係。但係如果譬如啦嚇 Touchwood 唔係就曼城球迷啊嚇，即係如果 Touchwood 嚟緊嘅曼城邊一場比賽真係失分嘅時候咧，就可能會講哎呀。就係爭啊哥迪奧拿喺場邊鬧住啊邊個冇翻後，就係爭嗰少少啦。果然係哥帥。係啦，所以咧即係嚟緊英超曼城同埋阿仙奴兩隊喺唔同嘅戰線嘅嗰個走向咧，呢一啲都係可能決定到佢哋嘅少少細節啊嚇。係咁，哥迪奧拿就好幽默嘅，佢話我終於可以放假啦咁樣。OK。可以唔使帶波啦。OK。好咁啊，跟住曼城嗰邊都有個新聞啦，就係哇，不過呢2份報紙。不過曼城球迷比較關注嘅。係啊，不過呢2份報紙嗰個資訊來源未必咁肯定啊，就話咧太陽報同埋馬卡報咁就話哥迪奧拿咧同埋曼城都係想班拿杜斯華咧續約多1年，但係班拿杜斯華咧就未必肯啦，咁啊所以咧佢就應該因為佢係想30萬磅周薪，咁啊曼城邊就未必肯俾，咁所以咧就好可能咧就會喺今個夏天就離開曼城咁講嘅。咁啊因為佢哋嘅方針其實斯華呢一個老將咧叫做都算係一個輪換嘅球員，去到30萬磅周薪就真係曼城寧願可能會培育翻啲小將算。係，不過有時嗰啲叫點啊？家有一老如有一寶咧，有個老將喺度帶住隊波咧，即係淡定啲。係啦，中場淡定啲咁樣嘅。咁啊，但係曼城係咁噶啦。之前嘅費蘭甸奴啊、大衛斯華、阿古路啊、根道簡啊，甚至奇雲迪布尼啊呢啲咁即係叫做開國功臣啊、神級主力啊咁樣都係續夠完約啦，唔好續啦，走啦咁樣。係啊。係。你感覺上係冇乜嗰個歸屬感、情意結，即係有好多球員，即係譬如我哋成日聽巴塞、曼聯都有好多嗰啲咧，即係 OK 啊，我願意留低，唔使加人工啊，總之我就係想留喺度咁。係，我都真係覺得有嘅，我都因為我好似都同大家分享過，
我有睇到曼城喺 Netflix 嘅紀錄片咧，咁當然因為我真係已經係曼聯球迷啦嚇，我真係冇覺得佢哋隊波係爭啲歸屬感嘅，可能就係呢啲咁嘅細節位。即係大家叫我諗一個曼城嘅代表球星出嚟咁樣，可能都數到爺爺托尼啊，或者奇雲迪布尼都係啦，或者阿古路啦。咁但係呢幾位球員咧，爺爺托尼耐啲嘅，咁但係之前嗰兩位即係呢啲都係唔係喺佢嗰度係即係十分長嘅時間，純粹阿古路喺度嘅時候就幫佢捧第一個冠軍係比較有象徵意義啊呢一啲咁樣。係啊係啊，阿古路。而家曼城在陣球員，大家我哋如果買波衫，可能真係買夏蘭特，但係只不過係佢係世界而家當紅嘅球星，係啦，就唔係話對佢好有 represent 個球會，好有藍血嘅味道嗰種。而家係邊個啊？係咪洛迪啊？洛迪咯，洛迪都係嘅。但係因為自從傷完之後咧，佢少咗上陣咧，就變咗，即係佢出翻嚟又唔會話哇好靚眼啊！真係隊波要靠佢帶住啦，冇咗嗰種感覺之後咧，又真係唔知啦。而家星期場冇啊，係哥迪奧拿，係啊，係哥迪奧拿啦，冇啦。即係件波衫應該印哥迪奧拿。但係唔好忘記喎，即係曼城嘅最大星期場係哥迪奧拿，哥迪奧拿星期場唔係曼城喎。即係哥迪奧拿仲有係啊，仲有好多，即係唔係淨係以前巴塞啊、Tiki Taka 呢啲都係哥迪奧拿嘅嗰個，所以曼城即係我諗未來啦嚇，for 正面建議曼城，如果第時想有更加吸引更加多嘅球迷咧，可以有多1、2、3、4個呢一啲one man club 嘅球員就好啦。哦，都係，或者曼城嘅球迷都可以即係留言話俾我聽，有啲咩即係真係覺得好代表球會、好傳奇球會名宿嘅嗰種，即係嗰種感覺嘅人。我都想認識下。不過咁講，你心目中車路士係邊個係咁樣嘅名宿啊？都有嘅，我都撈到啲嘅。都有林柏特啊、泰利啊嗰堆，杜巴啊、杜巴呢啲咯。但係都唔係你睇波嘅年代喎。唔係啊，但係呢啲球員一講，你一定係會，即係佢可能都有去過幾間球會啦，但係你都會講佢就係車路士嘅人咁樣咯。由你睇波到而家10年內啦，我假設係應該係咁啊。10年內呢，你覺得車路士嘅最 signature 球星係邊個咧？施華咯。施華。係啊，連佢個仔都喺度。係啊。雖然就唔係話係巴西中堅係啦，咁啊都雖然唔係話踢最耐嘅時間，即係唔係話最長嘅時間，咁但係佢都係一個車路士嘅。佢係真係好愛車路士。同埋佢係有種精神領袖嘅感覺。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喺我睇波嘅呢幾年，就係真係佢咯。好。咁啊，睇下先，曼城啊講到呢度啦，我哋睇下有咩講先。係咁啲講一講啲足總杯其他嘅場次啦。富咸就0-1輸咗俾修咸頓啦。咁修咸頓大家都可能好耐冇見佢哋噶啦。咁啊降咗落去啦。咁啊而家都數字上有機會可以上英超，但係唔係好樂觀嘅。咁但係呢場足總杯就樂觀啦。咁佢哋就喺90階嘅時間咧，憑住史超活自己搏12碼，自己射入埋，咁啊贏咗1-0。我咧係喺最後10分鐘咧買咗修咸頓贏有10倍，哈哈哈哈！係咪有人報夢俾你聽㗎？梗唔係。點解最後去到補時都仲可以？唔係最後10分鐘我未到去最，如果補時10分鐘係啊10分鐘嘅時候，我覺得咦兩隊波連補時嘅補時都連即係80分鐘到買咯10倍。咁呢個85分鐘先買可能再高啲㗎啦。係啊。係啦，咁就覺得富咸都冇乜功力。咁啊兩隊波大家都係5-5波，當然你話打和咧機會就高唱入雲㗎啦，即係可能加時㗎啦，大家都預咗睇。咁但係我覺得兩隊波贏嘅牌面即係個可能性都差唔多，一邊有10倍，一邊可能係2點幾倍咁樣啦。咁富咸係熱門啲嗰隊啊嘛，咁所以梗係買冷門啲嗰隊啦。搞掂。咁啊除咗讚自己叻之外，就分享俾大家聽，即係有時咧如果係一啲咁樣嘅走地係啦，可以揀冷嗰隊，就反正都係即係其實差唔多嘅就兩隊贏嘅機會喺咁嘅情況。小注怡情啦，呢啲你都係投個機玩下嘅話。我買10蚊啫，我買10蚊。好，跟住咧我哋要講我覺得係上個禮拜嘅其中一隊最大花生，就已經我哋 out of 咗足總杯啦。係啦，係熱刺。點解咧？好多嘢喺度。你幫阿仙奴講嘢啦？唔係嘅，我阿仙奴都係我嘅敵人，咁但係熱刺都唔係我嘅 friend 咯。敵人嘅敵人就係朋友。熱刺都唔係我嘅朋友咯。佢上屆令到我哋冇歐聯踢啊，冇歐洲賽踢啊。佢排第17位啊，但係。咁首先咧就喺今個禮拜開波之前啦，上個禮拜嘅即係英超快車啦。咁佢竟然有一個即係令我諗，就算你冇睇嗰場嘅直播，你都會睇到嘅就係一個即係更新我哋但冇錯嘅一件事，搞笑啫。面部熱胃，佢哋嘅前鋒沙亞沙爾啦嚇，咁即係有一球入咗嘅，咁但係咧 VAR 咧就吹翻，咁跟住嗰條線咧一個平面咁樣咧，就係見到係個面喺度熱胃嘅。
其實我個鼻高啲，我咪一定越硬咯。係啊，所以外國人係弱勢，我哋亞洲人終於有啲優勢啦。因為通常外國人可以 recruit 翻多啲亞洲人，因為亞洲人通常個鼻就細啲嘅，咁啊就冇咁高啦，係啦，突出嚟。係啦，咁啊理論上個鼻係越位，咁但係呢件事球例上冇錯嘅。係球例計越位咧就係計身體任何可以合法入波嘅位置，咁被掂到個波入波係真係合法嘅。因為會頂頭。係啦，咁所以就會計埋塊面咯。咁佢真係面部越位，咁啊冇計啦咁樣。但係佢嘅面部係面到幾多咧？因為佢全部冇真係睇下先。一個手指公咁多嘅位咯，我估真係避多少少嘅咋，係啊，真係即係嗰啲跑馬咧，哇！贏輸個鼻頭咯，係啊，個鼻，咁呢度就真係輸個鼻喎咁樣。係啦，咁啊呢個即係搞笑啦，但係咧佢哋真係已經不知不覺迎嚟咗道陀新領隊帶隊嘅3連敗啦。咁咧而家我聽講我哋做節目之前咧，大家去望過下啲呢個外國嘅嗰啲類近賭博網站啦，咁樣去估計下邊隊降班嘅熱門啦，好似熱刺已經係越嚟越熱啦噃，接近5倍啦。唔係接近一半一半，即係2倍機會係咪啊？即係佢可能40幾度問咯，即係因為都仲有啲爭分嘅空間，即係你未到可能再過多2-3場咧，已經過一半㗎啦。係佢由本身唔知20接近20%到依家接近50嘅喎。係咁啊！我老實講啊，而家以呢個即係我哋睇佢哋邊個去降班咧，唔係淨係睇佢哋而家嘅分數噶嘛，係睇個走勢啊！而家好多球隊，譬如話甚至狼隊啊、般尼啊，近幾場都踢得幾好啦，都唔好講話韋斯咸呢一啲啦，咁都係有種叫做開始發奮啊咁樣嘅走勢出緊嚟嘅。係熱刺係喺呢個咁樣嘅叫做衝線階段3連敗咧，非常危險啊！佢完全係嗰啲難做嘅嘢唔好做咯。反台唔踢啦！咁啊係喺呢個時間換領隊，仲要換下道陀，即係道陀係一個即係新任領隊啦，冇英超經驗啦，冇護級經驗啦，咁樣亦都感覺上咧，道陀同熱刺嗰種嘅 DNA 咧，都唔覺得特別夾嘅。咁所以邊個揾道陀翻嚟咧，又係奇怪嘅。咁啊，熱刺成為咗好多英超球圈入邊嘅笑話啦嚇。譬如話前槍手韋舒亞，大家記得佢嘛？韋舒亞佢成日都出嚟講嘢㗎。係啦，以前阿仙奴嘅中場啦，都係一個即係有創造力嘅中場，有啲似我諗佢出道嘅時候勁過高爾彭馬添嘛，嗰個聲勢係啦。咁咧而家就去咗做勞頓嘅領隊，勞頓就係而家喺英冠啦。咁佢喺新聞發佈會嘅時候咧就話：我高興成為呢個勞頓嘅領隊啦。咁但係咧佢就攞嚟抽水嘅就係話咧：我哋好嚟緊嘅英冠咧，我哋將會有機會面對住熱刺英冠見啦咁樣咯。慘啊！佢哋本身嘅關係係真係都唔好嘅。死熱阿仙奴啊嘛，韋舒亞當然係阿仙奴人啦。咁佢真係特登攞嚟講㗎喎。係，不過咧我就 call 咗佢呢一個嚟講啫。即係我睇到呢一個新聞之前咧，我都睇翻佢成個記者招待會嘅。記者招待會咧，佢有補一句喺前面幫佢補呢一句啊。佢話咧其實咧我細個咧就有好多朋友都係呢個熱刺球迷嚟嘅。咁因為大家係阿仙奴，即係喺嗰個城市度啦。係啊，所以我同朋友之間咧經常攞呢個嚟講笑，阿仙奴球迷、熱刺球迷咁大家都係講笑嘅。不過而家佢喺記者招待會就會講翻類似呢種，佢都係講常識，就唔係真係咁冒犯熱刺球迷嘅。大家幫佢嚇。係㗎，唔好點解要大家一齊喺度鬧佢？咁唱咧，佢帶緊英冠。同埋唔知佢嘅有一隊波叫做林肯城啊，好似係。咁佢就係準備好大機會升上英冠。咁佢哋嘅球迷喺度唱托定咸奧咧奧咧奧咧，意思就係咧佢哋好想嚟緊下季對熱刺啊。對到熱刺。咁證明熱刺幾受歡迎。係啊，大家都好想即係同佢哋一齊玩。咁如果你話呢個功利角度啦嚇，喺英冠嘅收視嚟計咧，有熱刺啊，可能收視真係加啲㗎，係咪？即係總有啲熱刺球迷會。你呢個係商業角度。係商業角度啊，係啊。咁但係如果熱刺降班嘅話，咁一定係人腳大調動㗎啦。即係首先而家在職嘅嗰班球員咧，都已經冇心踢。即係正常你唔想隊波降班，你唔會。即係完全毫無戰意㗎嘛，即係輸都唔係問題啊，係輸到咧佢哋係是但咯，即係有種嗰種嘅心態。咁啊同埋咧就即係呢個都要同大家講下啦，因為佢哋嘅門將咧，卡利奧咧，其實啱啱加盟熱刺嘅時候咧，嗰陣時其實都係我啱啱睇波冇攞嘅啫。咁啊我係幾中意呢個門將嘅，因為佢係場場波都係同你撲到盡啦，即係佢嗰陣時啱啱入熱刺嘅時候個撲救率係非常之高啦。咁但係咧，即係因為一路輸波啊，一路越嚟越差之後咧，就講話佢
今個夏天咧應該都會離隊㗎啦，而且仲話即係下一隊嘅東家咧就有機會係國際米蘭，即係非常之好似確切嘅新聞咁樣啦。係啦，咁啊都慘。我諗咧好多時大家要知道咧一隊波嘅嗰個問題啦嚇，一定就包括曼聯嘅，其實就一定係唔止球場上面嘅11個人，球場上面嘅表現，或者係領隊嘅表現，其實咧管理層係好緊要嘅。咁喺度咧同大家分享下呢個熱刺嘅小故事啊！我嗱而家冇筆記喺手上面，我都睇完一個哈利列納嘅一個報導，咁同大家分享下。咁咧就係哈利納就係以前嘅呢個熱刺領隊啦。咁嗰個訪談咧都唔係主要傾熱刺嘅，不過佢咁啱講到嘅啫，就話喺佢帶領熱刺嘅時候咧，咁有一次咧就係阿利維即係俾人炒咗個熱刺嘅管理層啦，係啦，咁就打俾佢，咁就嚟緊你個週末咧諗住出邊個啊咁樣。咁阿哈利納就同佢講啊，咁啊羅比堅尼咯，仲有雲達華治咯呢一啲啦嚇咁樣，咁跟住阿利維就話啊，咁你有冇問下雲達華治咧，就想同邊個人做即係 partner 拍住踢會好啲啊咁樣，跟住哈利納心諗關你咩事咧？排陣我排，即係真係嘅排陣我排噶嘛，咁點解要咁樣同我講咧咁樣？咁啊但係佢就即係講完就 OK 收線啦咁樣。跟住然後咧就係管理層，即係好似係 Louis 嗰個家族啦嚇，劉易斯家族咁樣啦嚇。咁個秘書就打俾佢，咁啊講翻類似嘅説話，就話阿秘書就打俾阿哈利納就話喂，我哋老細想同你傾下。咁跟住阿老細就同佢講，我好中意你哋而家個前場嘅組合啊，雲達華治啦，連龍啦，柏夫尤真高啦咁樣。你嚟緊諗住出邊個啊？咁阿哈利納就照樣答佢，羅比堅尼咯。咁跟住佢你有冇問下雲達華治想同邊個踢啊？咁我哈利納咁似阿利維頭先同我講嘅嘢嘅，咁咪即係其實好易想像就係利維就同阿老闆同佢講過呢個咁樣嘅説話啦。咁佢就話咁我係出哈利出羅比堅尼，就唔係出夏夫尤真高嘅喎咁樣。雲達華治想同邊個踢？我哋隊波唔係圍繞住佢啊。咁喺之後嘅發展，雲達華治喺英超確實都發展麻麻地啊。即係唔係去就嗰個球員踢邊個咁樣噶嘛？咁但係領隊咧，即係阿老闆咧，就似乎唔係咁睇啦。就最後咧，阿老闆直頭講到一句咁樣説話嚇。你一定要出佢？唔係如果你出柏夫尤真高咧，我連電視都唔睇嘅。跟住哈利納咧，亦都回得好正嘅。咁啊，你嘅 It's your choice， 你嘅選擇咯，呢個係你嘅選擇啫咁樣。咁咧，從而你可以睇到咧，即係一啲老細啦嚇，老細去管理一隊球隊，有時你話佢完全唔擺資源落去又係死啦。有時太過去即係顧埋啲咁樣嘅小事，顧埋個排陣，去越權去影響個領隊排陣咧，又係死嘅。咁而家咧我就即係講翻呢件事，就係話，睇翻過去咧，譬如話利維啦，譬如話呢個柏斯迪哥高奧啦，譬如話而家嚟嘅杜陀啦。好可能我唔知嚇，都係管理層突然間嘅決定，咁從而咧就炒呢個啦，用到舵啦咁樣，咁但係啲決定係咪啱咧？對熱刺係咪好咧？從而即係可以睇翻呢啲咁樣嘅小故事咧，就發生睇得到，咦，其實管理層都立亂嘅喎。其實係㗎，即係管理層一定係主宰隊波嘅嗰個走向㗎嘛。即係其實我諗曼聯你哋都算係有深受其害啦，係咪？咁跟住然後，譬如我哋車路士啦，轉完班主之後，哇，成個管理層走晒啲人咁樣，咁可以點樣咧？即係。因為管理層就係直接影響隊波，你嗰啲資金啊，跟住同埋佢始終係叫做老闆，即係你話足球係運動，咁但係都係佢哋嘅一個商業嘅一個機構咯。所以就我諗嚟緊，如果大家見到一啲管理層嘅新聞咧，都唔可以太過忽略啦，真係會影響到一隊球隊嘅嗰個發展嘅走向咁樣。係啊，所以叫做我哋喺睇波嘅當中，都仲有啲球隊，譬如我哋啱啱即係上一節提到嘅域斯咸呢一啲，都仲係唔可以當佢為商業機構，都仲係有嗰種我就係買隊波翻嚟就係想為隊波好，我中意 enjoy 足球。都仲有呢啲球隊嘅時候，就會更加令我哋覺得足球都仲係好好睇嘅。同埋域斯咸咪就正喎，咁樣係即係回應翻嚇，去翻前一題即係上一節之後我睇到嘅係佢管理做得好好啊。兩個雖然係即係叫做大牌演員，超級有錢，但係佢哋冇係即係買隊就咁揮金如土咁樣，係買一隊好有質素嘅球隊，係買一隊低組別聯賽球隊，跟住慢慢滲入佢哋嘅管理，跟住由連升咁多級咁樣，跟住睇到佢管理真係好正常。所以域斯咸呢一個球會，如果佢第時喺英超嘅時候咧，
我相信可能真係即係呢個就係一個走向嚇。管理差嘅球隊熱刺就由英超降落去英冠，管理好嘅球隊域斯咸就由呢個英冠上嚟英超，咁就呢個就係呢個世代嘅演化啦。我哋都希望睇到呢樣嘢啦。咁好啦，熱刺就講到差唔多，我哋使唔使講啲即係歐洲賽上面嘅嘢？好啊，好多嘢講啊。因為其實嗰幾日咧有超多比賽睇啦。係啊。咁首先就係咧，我哋即係今集完咗之後啦，深夜咧都仲有場足總杯嘅，咁就係呢一個韋斯咸對住賓福特，咁都係凌晨嘅。咁然後禮拜二嘅深夜開始咧，就已經係有即係歐聯嘅賽事㗎啦。咁包括就即係卡塔沙雷啦對利物浦啦，跟住然後紐卡素對巴塞啊。咁然後啱啱講到嘅熱刺風風火火要作下去呢個馬體會，因為咧題外話講咧就係熱刺咧，就算降班都好啦，佢如果贏歐聯嘅話咧，佢就可以即係喺英冠嗰度帶住英冠嘅身份去踢呢個歐聯，係創造歷史。係啦，咁佢就係歷史第一日啦。係咁周二深夜都仲有就拜仁作客呢一個亞特蘭大嘅。係咁星期二呢一啲戲碼唔係話差嘅，但係就唔夠星期三嗰啲矚目啊嚇。星期三矚目兩場啊，係有呢個曼城同埋呢個皇家馬德里呢個非常矚目啦，之前對過好多次啦，係啦，咁皇家馬德里嗰邊咧就其實佢哋啱啱西甲嗰邊都係近況麻麻地，但係大家巴塞同埋皇馬都能夠險勝對手啊嚇，咁但係皇馬嗰邊可能有好消息就係麥巴比同埋比利亞有機會雙復出嘅。如果真係嘅話咧，就真係一個好矚目嘅強大戰啦。我以為個好消息係麥巴比揾咗個新女朋友添。麥巴比佢係咩？我唔知喎。跟住啲人問係咪真係女朋友咁樣咯？大家自己意會啦。OK。然後你嗰隊車路士咧就要再即係喺世冠杯重複世冠杯嘅決賽翻版下，對巴黎聖日耳門喎，擔唔擔心啊？而家嘅車路士我有啲擔心嘅。不過而家嘅巴黎聖日耳門又唔係好好嘅，即係佢哋上屆都係咁樣，即係去到中後段啦先至開始發力啦咁今屆都係，但係咧我覺得今屆好似唔係好發到力喎。啱啱嘅法甲佢哋係輸波輸俾摩納哥咁樣，咁就係咪咧？係啦，咁就所以佢哋嘅狀態都麻麻地嘅。但係車路士都有前冇後啊嘛，所以就可能有好多波入咧，咁希望凌晨嘅波好睇啲啦。即係周三深夜就有啱啱嗰兩場大戰啦。其實阿仙奴都仲要作客嘅，咁都即係仲係有英超隊睇。禮拜四嘅深夜咧就超級多波啦。歐霸啦、歐協聯啦，大家未必會睇咁多場㗎，不過就叫做知道有森林啦、有維拉啦會踢歐霸嘅賽事啦，有羅馬對博洛尼亞都係意甲嘅呢個內部對壘啦嚇。咁就係呢個歐霸星期四嘅深夜，同時到水晶宮都喺歐協聯嗰度咧，會喺星期四嘅深夜出場嘅，所以話嚟緊咧就係星期1、2、3、4晚深夜有波睇啦。然後 weekend 又翻返英超，我都等啲球員攰，球迷都攰㗎，仲要球迷都攰嘅，咁但係佢哋係作客喎，仲要，即係英超佢哋都係作客，唉，係加油，揾多啲錢啊嘛，希望車路士順順利利啦。好啦，今次嘅節目時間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我哋好多嘅唔同節目，咁我哋今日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